咕嚕肉喎，食到成面油啦已經。哇！好炸炸地撩一嚿入去。口水都流晒。唔係佢開始偷食啦。盤話隻手唔夠。喂，喂，唔好偷食住，唔好偷食住，仲有兩個菜未上啊，仲有兩個菜。我肚餓啦，先食一嚿啦。哇，驚肚啊！喂，唔好食啊！嗰個你食個雞頭上早班，喂，食個雞攞油好唔好啊？兩骨啊喂！阿盤你攞隻手。幫你擰啦，幫你擰啦！哎呀！哇！喂！快嚟試試佢點啊？點乜嘢？所以說他怎麼辦？出去你真係失禮人啊你！失禮人啊真係。你出門在外，你注意下形象啦。唔好咁，唔好咁，斯文啲。嗱，阿盤，好失禮雞 OK。阿盤你最勁嘅話咧就，哇！佢就成煲嗰喂，斯文啲啦！出嚟注意下形象啊！冇形象好好得意啊！口水流晒出嚟。未食，喂，差少少啊！仲未齊啊！餸未齊，老咁急嘅。蝕咗啦！阿婆食咗2嚿啦！你點算？你快攞筷子，嗱，你快攞筷子，攞住。你右下角有筷子。嗱，呢度，撥俾你，撥俾你，呢度。唔好俾人哋一杯啊！好紅啊！得啦，我哋當睇唔到，我哋當睇唔到，淨係影相當睇唔到啊！喂，快啲食啊！快啲！哇，食個雞髀！哇，好識食啊，正啊！你整個雞髀食下先。食雞髀啦！哇！影到雞髀啊，伸個雞髀出嚟睇下。哇！攞手食㗎，用手食添。唉，污糟邋遢，唔使手去食你嘢。兩個又失禮雞啦！喂，你手乾唔乾淨㗎？你兩個唔理啦，食咗先算啦。係啊，大概食細菌啊，細菌變冇菌啊，係啊。唔好理啦，食咗先算啦。攞翻出嚟啦！攞翻出嚟。佢而家食咗啦。反正食咗隻雞髀冇所謂啦，睇唔到擺咗出嚟啦，唔使驚，陣間再上嗰一碟新嘅再食過。食晒落去得唔得㗎？仲要流啲水出嚟。阿關下巴流，係攞支嘅咩嘛？下巴流水你真係。哇！下巴流水。你啲水飲啦，好衰。你啲水佢攞下個口先。塞入佢個角褲袋嗰度。哇！你飲啖水攞下個口啊！哇！好好你，好叻啊！好叻仔啊！哇！抹嘴啊，關唔識抹嘴嘅。注意禮儀啊！呢啲叫。偷食你叻啊！偷食唔識抹嘴。嗱，偷食唔抹嘴啊！你唔係嘛？哇！哇！個身都咁精緻啊！咁嘅咩？唉，使鬼咁。你想唔想知嘛？哇！哎呀！飲勝，飲勝。哇！落雨喎。哎呀，落緊啦！係咯。好快變天啦已經。得啦，飲晒啦，知你叻啦，巴閉啦。唉，你飲晒啦。我係叻仔。叻仔半。唉，攰啦，攰，你搞唔想喐啊！關你食搞唔想喐啊！趌起個屎忽先。食咗3嚿啦已經。哎呀，下一盤，錯唔得，哎呀，好得意啊！哎呀，哎呀！